阿津津個爸爸係有啲特別嘅，咁所以我特登要問佢呢條問題嘅。你擔唔擔心個私隱嘅問題咧？你哋啲同事一早就有問我㗎啦，佢哋就話盧生會唔會有好多朋友嚟探？我話唔會㗎，反而我好着重私隱。調翻轉係我見到你哋 security 咧，嗱當年係未有 access卡添嘅，係啦，未有 QR code，我又要講清楚。咩都係，但係傳統方法。但係傳統方法得嚟咧就。同即係都冇話因為高科技有嘅轉變啦。我嘅朋友嚟探咧，都係要登記兼打俾我先上得嚟嘅。即係你哋會有同事一打俾我，有位嘟，佢係想嚟探盧生，俾唔俾上啊？我咧覺得首先做家屬係無論係咩都好啦。咁咧，我覺得你同事好話叻啦。就首先看更之外，咁另外咧就係阿護士，其實佢哋都會 mark 低話唔緊要嘅盧小姐，如果盧生有人嚟咧，你話定俾我哋聽都得。我哋都知盧生多朋友咁，相對嚟講，我覺得同事係唔係淨係對我爸爸嘅私隱好重視。我見到都有其他老人家上嚟都唔係隨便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以前雖然係 primitive 啲啦樓下，但係佢都有個 password 先入得嘅，係啦。咁即係可能大家都會奇怪，咁呢位盧生係邊個咧？嚇，佢盧生真面目係邊位咧？即係咁，即係會比較相對緊張私隱啊！即係因為其實住喺湖屏都可以咁講，都幾多知名人士嘅。咁啊，有好多醫生嘅爸爸媽媽啊，好多自己嘅教授啊，就都會比較緊張私隱嘅。咁咧就咁阿津津嘅爸爸咧就係盧國沾先生，即係我諗大家一講就大家知，即係一位好著名嘅即係作詞人。咁啊，最近亦都有個演唱會係特別係即係唱翻，即係啲歌手都係唱翻佢所作嘅歌。咁啊，我都好中意聽佢作嘅歌，因為哇啲中文造詣真係，其實嗰個年代嘅人點解啲中文咁犀利嘅？爹哋係點樣？佢自己自學啊，因為佢真係佢應該係自學嘅。據我認識佢嘅呢個年月裏面，加埋前面嘅親戚同我講咧，首先佢年少時非常刻苦啦。當然唔係一啲大富大貴人啦，喺內地落嚟，跟住爺爺就都係要打工養佢啦。咁讀普通學校，但係咧爸爸係一個即係首先佢喺內地落嚟嘅，好細個嘅時候，咁可能喺鄉間已經有一個即係私塾嘅打底啦，古文嗰啲好叻啦。跟住佢係一個勤學嘅人。咁勤學嘅人之餘咧，佢又真係學愛中國文學。咁所以佢就同我講話，佢細個咧從來冇諗過自己會唔會出名，佢純粹想做個作家啫。即係佢好中意中文，所以咧佢就小學嘅時候已經睇好多書。即係佢就係有一樣嘢，我亦都相信出自佢把口唔係吹水嘅。佢10歲睇晒《神雕俠侶》。10歲係啦，咁我係遲過去嘅，我12係啦，係因為我媽咪，因為我嗰次睇完之後咧，當然嗱，佢睇晒，佢就同我講嗱，呢啲咁嘅經典嘅書咧，你係唔應該睇一次嘅，不過睇咗先，學咗人哋文字嘅美同埋人哋嘅嘢咁樣，咁然後佢就同我講話，跟住佢就話爸爸都破格㗎，睇咗神雕之後先翻轉頭睇3部曲咁樣係啦，咁跟住。所以其實爸爸本身係一個學愛文字人咯，咁佢亦都有同我講過，佢自己會有呢個機會俾香港人認識，都係因為即係真係有人俾機會，有人上色，咁咁啱有嗰個武俠劇嗰個熱潮咁咯。佢成日都話自己係好幸運嘅，即係有呢個能。佢話大班人中文好過我啦咁樣。但係我相信佢亦都要有才華加埋幸運先至可以，即係去到呢一個 level 嘅。我相信機會都係俾準備好嘅人。係啊。咁佢年少嘅時候，佢根據爺爺同我講，就係佢13、14歲已經投稿去《青年週報》嗰啲㗎啦，都刊登埋喎。咁所以我就會覺得佢應該係一個非常好嘅基礎之下，到真係即係所謂嘅即係準備好人就真係會發光咯，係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啊講翻津津作為一個照顧者，咁係咪爸爸入咗嚟湖屏就唔使理佢㗎啦？你就作為一個照顧者，你好安心，即係乜都唔使做啦，係咪咁樣？我個人個性格咧係有啲緊張嘅，就或者係因為好細個睇到我媽咪好緊張照顧我阿爸啦，咁佢2度嘅病倒咧，因為佢曾經康復咗好長嘅一段時間咧，我就好早就有個意識就係。我要幫媽媽手照顧好爸爸啦，呢個係前決啦講緊，因為後來媽媽都病倒啊，另一件事。咁咧，
所以咧，你初咧，所以頭段係咪媽媽作為個主要照顧者？唔係，我哋孖住咯。我孖住兩個一齊咯。但係我媽咪係好中意呢度嘅。調翻轉咧，就係嗰陣時咧，我仲記得嗰個媽咪係每一日咧就上晝就可能喺屋企做一啲公務啦。然後咧，因為點解上晝唔嚟探爸爸咧？並唔係因為佢唔中意睇爸爸，而係爸爸上晝喺度做物理治療。好忙啊！135物理治療，2、4要唱歌，係我知道。咁所以咧，下晝媽咪就話：，咁上晝就等爸爸即係做運動，跟住瞓晏覺。我媽咪嗰陣時每日3點鐘都搭車過嚟咯，所以就同樓層嘅同事就好熟啦。咁然後當然會陪伴佢，跟住到我放工我就過嚟同媽媽、過嚟同爸爸 say good night，跟住翻屋企。有一段時間咧，其實爸爸喺呢度嘅康復咧係我哋都有諗過同唔同佢翻屋企嘅。但係咧，翻屋企咧，佢又好似冇咗社交。同埋咧，其實物理治療就你冇去 in-house 咁方便。咁咧，而我媽咪都話係啦，而且有時瞓咗覺夜晚咧，都冇睇得爸爸咁多。即係如果喺嗰度咧，起碼都安全啲啊！即係有啲咩都有同事可以跟緊。咁同埋對面就係醫院啊嘛。咁變咗後來我哋都決定，雖然佢情況已經好咗好多。咁其實老實講，夾硬要攞翻屋企照顧，請工人冇話唔得嘅。但係爸爸對你哋嘅同事嘅信任啦，對一 team 同事嘅信任啦，同埋嗰種好點講好舒泰嘅狀況咧，唔係一個工人或者甚至一個團隊嘅工人可以俾到佢。咁而且咧，我覺得係夜晚個時間嘅問題咯，因為就算你請咗工人姐姐，甚至乎哪怕我轉工唔做咁樣啦，我哋都冇可能有人24小時睇住，而你哋有人24小時。咁嗰陣你嘅壓力係點咧？因為你又要翻工，即係又要我其實又覺得辭決壓力唔算大。OK，係啦，因為我反而最壓力最爆煲係有一段時間唔關你哋事嘅 COVID 咪2020開始咪唔俾探嘅，咁就哇所有人都好 tense 啦，包括呢度零 case 嘅，我要講零 case 好勁，係啦。首先就係物理治療嗰啲人要全部着晒嗰啲嘢，繼續幫佢做物理治療啦。然後老人家突然間唔見晒啲屋企人啦，我哋去探又話唔俾啦，跟住要視像啦，視像跟住1個禮拜1日，跟住打針，全部捱過晒。但係嗰幾年大家都係唔係淨係我呢個照顧者大壓力嘅，而院舍做得好好就係我都見到佢哋都有安撫啲老人家，但係老人家嗰幾年無可避免地都會覺得身心俱疲嘅，一定差咗，一定差咗㗎啦。因為你哋即係呢度我講一句咧，即係好多照顧者真係有呢個誤解嘅，以為我送咗我爸爸媽媽入一間好嘅院舍。我就冇嘢要做噶啦，我就好安心啊！咁得閒就去探下佢啦。呢一種概念咧，絕對唔啱。即係其實我哋係好想同屋企人一齊，因為即係講真，即係對啲長者嚟講，佢哋最開心。即係縱然我啲同事做得好好啫，但係見到太太見到個女係兩件事嚟，完全兩件事嚟嘅。即係所以 Covid 嘅時候就證明呢樣嘢咯。證明咗，因為我啲同事喺度㗎，佢繼續翻工。佢冇唔開心，不過佢冇開心啫。係啦，啱啦。即係我爸爸都話我冇唔開心，不過見唔到你哋咯。即係佢都咁，連佢一個情緒水平好高人嚟㗎，即係佢不嬲都好斯文啊。佢又一個情緒唔波動人，佢都有啲唔知點咁樣，係啦。咁跟住係啦，跟住後來就只有佢一個探啦。咁啊，梗係揀壯健如牛嘅我嚟先啦，係因為媽媽打針唔知有冇反應，於是係我打先。跟住咧就到我，其實坦白講就係我哋家屬都有情緒啊。我嚟到咧又一定係你哋已經好強嘅，有一個玻璃膜，入邊係有一個全部係風扇嘅，跟住爸爸着住保護衣，我着住保護衣。其實咧嗰個我就真係好似你爸爸醒咋？如果即係我哋嗰啲有認知障礙比較嚴重嗰啲咧，你諗下着晒嗰件衫，點樣認到嗰個係自己個女？但係我都唔可以除嗰啲嘢噶嘛。於是我同我爸爸講嘢咧，我爸爸就好無奈，因為見到我大汗淋漓，即係大家都明白我有啲 size 咧。跟住我濕晒啦，跟住我話爸爸媽媽嚟唔到啊。我爸爸唔係嬲，佢唔係唔明個情況，佢 OK。但係佢都難掩失望。係啊，啱，絕對係。係啦，咁咧 even 咧同你哋同事已經後來貼心到，不如喺樓下 set 個牆，起碼等佢望住，即係呢度對落啱啱玻璃門嗰度 set 個位，等佢哋望住玻璃見家屬，係好咗嘅呢個狀況。因為佢哋起碼望住出邊啊嘛，唔係喺個室內4埲牆，但係
係好咗，都係喺一個好有限嘅條件之下，所以咧我爸爸對你哋啦，冇任何嘅 negative 㗎，好 grateful 添，好信任添，但係就係咯，我正如你所講就係唔好覺得嚟咗嗱，點解咁講嚟咗咧？係有一班人幫你好好保護佢，但係個愛依然係原是家人。絕對啱，呢句説話講得好好。係啊。咁但係其後挑戰就嚟啦。嚟啊！跟住我一個人單獨挑大。你媽咪個情況係點啊？因為佢作為一個照顧者，佢照顧咗咁多年，身體一定唔會好得去邊㗎啦。喂，咁樣講，爸爸入咗去之後咧，媽咪咪話佢晏晝嚟嘅。係啊。嗰5-6年咧，其實我覺得我媽咪冇乜嘢嘅。首先就係佢夜晚瞓到覺先啦。佢話：佢係驚咩咧？夜晚電話響嘅啫。因為如果夜晚電話響咧，佢就會。因為都真係試過啊嘛，即係譬如突然間夜晚發燒要送佢，都有1-2次啦。佢係驚嗰啲時間啫。咁其餘時間我作為照顧者，我都仲諗起嗰種感覺，好驚，真係要驚半夜電話響。係啦，咁同埋我哋嗰陣時，爸爸喺嗰救治，即係我講緊啱啱嗰半年都試過，突然間話佢好危險啊咩咩。咁所以咧，佢係嗰陣時初頭1-2年咧，都仲會因為夜晚嗰啲電話響扎醒嘅。後來我覺得其實佢已經係。佢已經好接受，佢安心咗好多啦。咁咧，所以有幾年其實我係覺得我又正常工作啦，跟住我又真係每日工作完就翻嚟就嚟睇爹哋媽咪啦，跟住同爸爸 say 完 good night，跟住我同爸爸翻去食飯啦。其實咧媽咪就有咗一個空間啊，即係變咗放工咧，佢我放工嚟接佢咧，佢就會同講爹哋嘅日事啦。咁咧又爸爸咧就覺得翻學咁咯，佢好似人哋翻上晝班嗰啲學生咁啊嘛。佢上晝就做運動、瞓晏覺，下晝同老婆傾偈、睇電視，咁然後咧就其實即係啦咁樣啦。夜晚個女就放工就嚟睇我啦，跟住我同我哋 say good night，跟住佢就瞓覺。咁樣如是者有幾年，直至到 Covid 啦，就喺屋企第一個衝擊啦。第二個衝擊就係媽媽都病啦。媽媽嗰個病其實就係骨質。咁骨質跟住然後佢發嗰個時候咧，2022年就係開始一個星期可以探一日嗰陣時醫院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其實都有即係佢入去嗰陣時有譫妄症啊。你就明我同好多人講都唔知咩叫譫妄，係即係唔係精神病，但係因為佢太衝擊啊，佢唔知咩事，然後咧佢以為佢自己俾人，佢曾經係喺個醫院度咧好猛啊，因為佢以為佢因為佢譫妄咧，佢會好暴躁。然後點解我女唔嚟得睇我嘅？佢唔冇得實保晒嗰啲意識嘛。咁但係後來咧，當佢個譫妄嗰個，即係嗰陣時就喺醫院度咧，都係多得嗰個醫療團隊啦。咁就係你哋同一個即係另隔離埠啦，就係聯合醫院嗰個團隊咧，就同佢好耐心咁解釋啦。咁樣又話唔係啊，因為而家咁。咁啊慢慢咧，佢譫妄嗰啲 symptom 甩咗之後咧。然後就係佢可以走啦，又係因為佢其實冇咩大問題，佢食骨質，骨質影響咗佢個盤骨啦，佢跌啦嗰樣嘢。咁跟住佢因為跌過之後咧，咁就要坐輪椅咁解啫，係啦。咁同埋骨質令到佢就唔係好行到。咁跟住嗰陣時，我嗰陣時變咗我獨挑大梁啊嘛。同步啦，所以你就一個就照顧兩個啦。咁但係咧嗰陣時我都同爸爸講，爸爸媽咪咧以前就照顧我。爸爸嗰時其實都開始 Covid 之後咧，佢都感染過，但係就冇個天主冇帶走佢啦。但係佢都差咗啦，就長期比較多要臥床，同埋瞓覺嘅時間都多咗。但係咧我可以同佢接觸啦嘛，開始即係冇咁多即係都可以 match 住同佢傾偈。我就話媽媽咧，爸爸咧又發現點解我太太連我視像冇咗嘅？佢唔係傻豬噶嘛。佢兩個個 bonding 好 close 嘅，咁我係唔會呃佢嘅，即係我自己作為照顧者咧，我就覺得會唔會呃咧，就有啲人嘅睇法唔同啦。我覺得咧，我喺我角度嚟講，除非係善意嘅謊言，我就唔呃佢哋嘅。咁我哋作為醫生都鼓勵家人盡量坦誠。係啦。咁我就話俾你聽，媽媽咧而家情況係咁，咁咧佢就會喺醫院，咁咧我就同咗呢度咩姑娘講咗咧，呢度一開翻位。我哋佢哋就話俾我聽，原來呢度有一個位。咁嗰陣時因為冇人排啦嘛，咁我就即刻同何姑娘講，我話如果可以我就排啦咁樣。咁咁啱我又排咗天字第1號啦，咁樣咧就變咗女人嘅，跟住咧就真係好彩。咁啱
呢度咧裝修完畢咧就多咗床位。OK， 係啊，多謝你裝修啫，如果我媽咪冚到嚟住。咁你裝修之後，咁你擴闊咗啊嘛，擴建咗之後就女人嘅床位多咗。咁我就係咪女人有床位？佢有啊咁樣。不過我哋因為而家唔收得，所以唔可以幫佢排喎。我話唔緊要，當你行政上可以幫我排，即刻幫我排。咁亦都係因為爸爸前決嗰個行政上嘅熟悉啦，我就同咗院舍，我就同咗嗰邊講，我爸爸咧就住喺湖平嘅，咁咧湖平咧嗰邊咧就話，一有位你就去係嘛，得唔得啦？咁咯，即係佢哋即係醫院咧就最緊要知道你有樓嘅啫。我就話咁就唔好浪費社工啲資源啦，就全部我媽媽會去湖平嗰度先，就等啲社工去幫其他有需要出院嘅病人啦。嗰時大家都好聽嘅。咁跟住係咯，咁個故事就係我後來就係獨挑打梁照顧。